3 KL 嘅 Red 仔 Red 女出發尋找夜蒲空間，講到邊一間唔使問隔離看更，連呢3歲細路都知 PJ 呢區自然嗰間咪就係呢一間，因為呢一間嘅音響勁過爆發緊嘅嗰啲課室，可令到你哋玩到散場得唔想返，記住要飲酒一於嚟呢間，各位 Red 仔 Red 女一齊嚟跳舞飲杯啤酒，唔使怕醜，齊齊嚟到舞池，跟住我舉高雙手，然後拍拍個手，拍拍個手，你哋要求仲話時間玩唔夠，我哋有錢就將時間加長俾你哋，飲到3點下晝。記住要飲靚酒，記得嚟呢間就係我哋百樂廳呢一間，靚女多都係呢一間，又係我哋百樂廳呢一間，音響勁都係呢一間，又係我哋百樂廳呢一間，記住呢一間夜蒲空間就係我哋百樂廳呢一間。記得點讚關注我，你會收睇到我拍出嘅精彩影片。